歡迎嚟到你講牧師福。今日請嚟陳淑娟牧師咧，去幫我哋解答一啲信仰嘅難題嘅。我哋嘅未來咧，係咪已經俾神決定咗？呢位觀眾梗係好想知自己嘅未來係點啦。我哋咧好相信係咁嘅，就唔係神決定晒所有嘢。嗱，當然佢有全能全知嘅主權嘅，所以佢乜嘢都知。不過咧，我哋又相信神人協作嘅，就係雖然神咧為我哋安排咗整全嘅計劃，但係人咧都要負上責任嘅，因為上帝唔係做你同我，同你係機械人啊嘛。所以咧，我哋個個咧都有一個自由意志係上帝俾嘅，所以行惡定行善就由我哋自己決定。但係當然上帝都可以利用我哋行惡行善之後去成全嘅計劃㗎。咁所以作為一基督徒，行惡定行善，你就要自己揀啦。咁但係我哋會知道就係神其實係知道我哋嘅將來啊嘛。咁但係換句話嚟講，可能嘅意思係咪就係其實我哋依家做咩都好，個結果已經決定好咗，就會有種無力感。佢係知全宇宙世界嘅一切，而我哋人點樣嘅結局係點呢？好多時咧都牽涉咗我哋行惡定行善㗎，所以神話我哋有審判咯。好，咁多謝陳牧師咧解答咗呢條問題。咁歡迎觀眾咧都可以繼續留言問下一條問題嘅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。